年前有個晚上，天寒地凍，星月無光，警署突然就電話響噃。係嚇，原來發生咗大劫案。大劫案啊！當年有罪案就非等閒，依家失水啦。哎呀，唔使講啦，於是大批警察齊出發，執行命令，全副武裝，衝鋒車，街上闖，嗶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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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喂，我真係唔係啲褲喎。喂，咁係咩啊？齊步伐，衝到現場，去121212121212122，如臨大敵去查劫案。121，只見殘殘舊舊一等唐樓，裡面擺滿咗碌架床，3兩個市井靠在床邊，啱大個口又眼光光。咁嘅地方啊，點會引人犯案啊？有乜嘢貴嘢要咁緊張喎？拉頭嗰個老沙子已經走到滿頭大汗。邊個報警？邊個？係邊個報警？係咪我警？係你啊？邊個？報警啊！起出嚟！眼前出現一個那扎乞衣，佢着住件絨褸，鬼咁異相，一邊眼鏡就冇玻璃嘅，成身臭味，的確難擋啊！佢攬實啲報紙當成身家，兩眼超超，仲撚起個樣喎。你俾人打劫係嘛？知唔係？你唔知乜嘢咁大件事啊？唔見對鞋。撞聾係嘛？聽清楚嚟，對鞋俾人偷咗啊！你知唔知邊個偷你對鞋啊？咁咪知啦，有兩個賊。哇，兩個咁多啊？的而且確有兩個賊，不過你唔敢拉嘅。邊兩個賊啊？得我左邊嗰隻鞋嗰條友叫英國佬，得我右邊嗰隻鞋嗰條友叫日本仔。中國人啲鞋俾人偷晒啦，無路可行，邊度都唔使去，行不得也個個咯。哎呀，你個冚！沙子想請佢冚家食橙啫。咁深一層佢又唔似玩，痴人妙語恰似棒當頭，笑盡神州千古流。喂，邊個居等住呢單 case 啊？sorry sir，係我接嘅。你好嘢，連我都點埋係嘛？搞出埋衝鋒車，有成隊兵操嚟同佢揾鞋。阿 Sir 啊，佢打電話報警嗰陣講英文嘅喎，佢講英文講到囉囉聲啊，我以為老翻報警咋。其他人收隊。阿 Sir 拉佢翻去嘅，告佢黐線，告佢阻差辦公好啊嘛，係嘛？告你失職都冇咁大件事啊！差佬最怕癲佬，你唔知咩？係咁，呢同佢落案啦。咩我去落案？係啊，你唔做埋場戲，佢一個屈尾十再打電話嚟報警，一陣搞到大鑊，我膊頭幾條柴都保唔住啊！去啦！哦 yes sir，喂，你叫咩名啊？喂，依家我問緊你嘢啊，你叫咩名啊？唔識我，你都好打有限啊！我個名5個字嘅。咩5個字啊？正牌黐線佬啊！ Mind your work, you son of a bitch, you。阿 Sir 啊，講英文啊，你嚟啦！你過嚟問我差唔多。都話大佬，係唔該你講你嗰5個字嘅名嚟聽下好嘛？我個名就叫做雪山發鳳凰個台。哎呀，你個冚！認真賺真係認真賺，篤撐篤撐督察呢嗱，主角已經出場，原來係一個瘋癲可待呢個黐線佬，哇來頭響啊，係60年前嘅名編劇，撰寫粵劇《怒鋒芒》，佢籍貫係廣東南海縣，名叫羽球就本姓江，家中排行第13，個藝名叫南海13郎。佢就係南海13郎，佢就係南海13郎，督撐督撐督督撐，督撐督撐督督撐，督撐督撐督督撐。咦？點解出邊會慢慢光嘅？哦，原來遲到觀
入場，你哋啊不妨認住佢個樣，我哋啊入去玩好13張。喂，開啊！要講13郎，真係有排講，家庭複雜到好難想像。祖父係個大茶商，喺廣東一帶有聲望。佢老豆喺清末去考功名，甲子年間欽點漢，鄉里尊稱佢太史公，做過清鄉督辦，派頭響，所以唔講佢老豆就冇南海13郎。督撐督撐督督撐督撐督撐督督撐，呢個太史公天生異相，生肖屬猴啊，成個馬騮樣，人爽朗交遊廣，英雄草莽佢成莫逆，騷人雅士又結交一場，佢豪氣干雲揮金如土，佢文章軟弱犀利情長。太史公你好啊，太史公。你好。啊，新近嘅絕作啊！立殘楊柳風前，10里邊絲流水是車，龍是馬。望斷琉璃格子，3更燈火，美人如玉劍如紅額。好句啊，好句啊，太史公。立殘對望斷，堪稱一絕。算啦，過獎，難得之音，請入後堂，敬備薄爵恭候啊！咁客氣啊，恭敬不如從命，請。太史公以食名響，喜宴客，賽過孟嘗。太史蔡爭相效仿，太史蛇羹更加有名堂。太狗奶奶，蛇羹邊個廚房整㗎？唔好失禮人㗎。係啊，大廚財哥親手整㗎，啲蛇湯同埋上湯都係分別泡仔，啲蛇湯加咗軟蓮陳皮同埋竹蔗芽汁，再加個火腿老雞同埋瘦肉做湯底。啲雞絲、金賓包絲、花膠絲、冬筍絲、冬菇絲同陳皮絲都係新大少奶打嚟，有近6嬸切㗎。財哥都讚佢刀工有勢，佢話芡同水呢個蛇絲都係財哥自己加上去㗎。啲檸檬葉同埋菊花反拿都係兩個親手揀㗎，全部都浸過鹽水，包冇飯飯，啲椒料新鮮㗎。咁真啦，拎入去請到野貴客品嚐啦。太狗奶奶，太史蛇羹就好夠派頭，聽到口水流流，個肚朗朗，食色性也就人之常情。太史風流更加全開行，佢一共娶咗12個老婆，可惜揾都冇個國色天香。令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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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定，令多令多都令多令多定，令多令多都令多令多定，令多令多都令多令多定，令多定。太子嘅品味真係夠晒奇，中意啲女人都係好醜樣，佢哋相安無事，又唔會尖酸，相敬如賓，仲有傾有講。生兒育女共17名，其中一個就係我13馬郎。呢個
就無求無欲。三奶出身於紫洞庭，主持家政個算盤數。鈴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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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鈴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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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。四奶五奶都讀過書，七奶得閒佢開下煙局，八奶中意就啤翻兩杯。九奶肯下廚煲下雞粥。鈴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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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鈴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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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。其餘三個出自清流，識彈會唱聊絲竹。太子門庭當戲棚，佢哋周時唱戲度新曲。鈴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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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鈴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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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。以數來數去只有11人，點解揾雲都唔見？左啊老六啊，六妹佢名薄似桃花，先天失調，缺乏保養。懷胎7月就難產時。三樂嗰個就係三郎。阿飛你個衰仔！放手啦！嗱，武學堂有封信嚟啊，話個衰仔啊燒咗校長堂蚊帳，如果家長唔使見啊，就趕咗佢出校啦。嗰個校長啊係專打學生㗎，我咁做啊大快人心。呢大快人心，打我哋嘅大快人心啊你！你咁中意同老師作對，少少嫌棄你太囂張啊！鈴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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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快啲認錯向父求饒，睇怕今戶要捱慘仗嘅咧！鈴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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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你啲大人都唔講理，小心説話快跪在中央啊！你個衰仔，我真係打過你！睇住，你老豆有冇打過你嘅先？我老豆個仔啊，勤力讀書啊，聽教聽話，考取功名，光宗耀祖，使咩打？係，你哋啲八股佬啊，讀史書史讀書都要讀書史，我哋新一代支持五四運動，唔再盲從喎。哎呀，邊個人教你講埋啲咁嘅嘢嘅？嘿，出邊有好多大學生已經講啊，老豆出去聽下幾好聽喎。幾好聽，我打你人工。哎呀，我真係俾呢個衰仔激死我！我今日唔打過你，我就消唔到啖氣啊！我生咗咁多個仔女啊，冇好似你咁反斗咁難教㗎。最弊啊！你生咗幾個仔幾個女，邊個係邊個？阿媽生你未知？邊個話我唔知啊？你知？我問過你啦，我對頭排14嗰個仔定女啊？啊！我對上嗰阿哥唔知邊個媽生嘅咧？我知係佢生嘅。我冇得生嘅，你冇幾錢嚟㗎，老豆？二媽你生㗎，你拎嚟啊！停止！你再係咁樣，今晚冇大戲睇嘅。今晚有大戲睇啊！冇你份啊！係啊，今晚咧有小丁蝦蛇仔李芙蓉嚟唱戲，十點媽彈揚琴，十點媽掌板，仲加埋我，不過冇你份喎。跟埋我玩啦，10至12媽嚇。你仲唔再同老爺認錯？係啦，嚟啦！老豆，冇啲咁嘅衰仔啊！我同你玩下啫嘛。使你拗啊，拉開！有啲地方你拗唔到噶嘛。再過嚟係。你啊，你目無尊長啊，大逆不道啊！嚇，咁細個啊咁難教，大個咗點算？跪低！為咗有戲睇嘅喎，仲駁嘴係嘛？跪揸耳仔！沙，快啲認佢錯啦！我何錯之有啫？嗱，唔認錯就冇戲睇㗎啦。老豆，我錯啦。話我讀史書係嘛？唔係，我話你熟讀史書。哦，咁好辯駁，咩叫讀書史啊？詩書熟讀史，而後以方成孔孟之道。老豆你教嘅？我一共生咗17啊，老爺。係啊，得，我一共生咗17個仔女嚇，冇好似你咁反斗咁難教嘅。想睇大戲唔準啊！今晚罰你跪祖先跪到天光。你唔俾大戲我睇，我唔同你做。
唔贏？捉過，捉過啦！捉過嚟啊！快企，嚟啊！嚟晒！老豆你唔捉棋咩？未嬲完啊！你啊，我遲早咧就趕你接你落香港嚇，趕你入去番書學堂度，等啲乖乖佬嚟治下你。一夜換人，百倍踢。等啲乖乖佬嚟治下你，睇你仲出得邊籠？因此先就日月如梭，轉眼10年都人事過。阿江玉球就落咗香港，去咗香港大學讀醫科讀。喂，做咩？着咗件衫先講啦，即係時代唔同咗，背景都唔同咗啦。嗱，你睇下啲音樂啦，嚟 music。哇，係我點算啊？用我方式講古仔咁得唔得？得。時代嘅巨輪不斷推進，1930年香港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香港大學陸佑堂慈善舞會，你嗌？嚟自不同院系嘅大學生，大多數都係出自名門望族富家子弟，男嘅風度翩翩，氣宇軒昂，女嘅粉雕玉琢，儀態萬千。但係當中要揀最出嘅，好難嘅。不過我哋試下，有啦，佢叫江玉球啊，啱啱華仁書院畢業，考咗功課入香港大學，係醫學院嘅1年級生，讀書絕頂聰明，過目不忘，啱20出頭咋。Hello，教同學。用之dục粉。George 啊，出奇喎，搞邊個嚟咗？江玉球啊，乜佢呢啲洋玩意㗎嘛？江同學，喂，可以鬧嘛？單人匹馬，partner咧。我冇諗佢要跳舞嘅。喂，點解啊？識跳啊，識我教你噶嘛？非不能也，都實不為也啊！我介紹個女仔你識，你睇得上邊個咁啊？哇，羅文，估唔到你講埋啲咁輕佻嘅説話噃嚇！假正經，你唔識女仔嚟呢度做乜嘢啊？我哋冷眼旁觀一下人生百態。嚇！你睇下衣香鬢影嘅歌舞升平，試問身處咁嘅場合，我哋點睇到中國人面對嘅內憂外患，中華民族面對嘅隱憂？江同學有大發議論啊！真係大義凜然啊！係話作件事，咁點解你唔去保衛國土參加革命咧？大後方就由擊隊打日本仔就好啦！之所謂現在焉知紅谷字嘅壯華，如我更何人？係你兩個係咪取笑緊我？唔係，我哋想推舉你做下一屆同學會嘅主席啊！冇錯啦，到時就你拎到我哋去革命。同學們，你哋實在太幸福啦！受嘅係高等教育，又點睇到成千上萬嘅中國人仍然爭取緊民主自由？睇呢個舞會啊，花費幾多銀兩，浪費幾多人力物力，為咗乜嘢啊？無非係想呢個機會顯下派頭，爭妍鬥麗咁。遮字話音未盡，江玉球已經睇到嗰位少女，眾男士嘅目標，靚女噃。唔係啊，一般啦，庸脂俗粉。由嗰刻開始，江玉球嘅視線就未離開嗰位少女啦。而家中國正處於內憂外患，中國充滿咗一般庸脂俗粉。我哋要爭取民主自由嘅。哎呀，講乜鬼啫？哎呀，點解？我12個媽，4個家姐，2個妹，哎呀，冇一個可以同佢比。我心目中嘅仙女本該如是。哦，係。本該如是。你講乜嘢啊？嚇？你拉我講嘢？我問你頭先講乜嘢啊？我仲貴過幻象啫我。我叫 Lily 啊，你咧？喂，江玉球。你冇英文名㗎？冇啊。哦。不過如果你中意，我即刻可以為你改翻個。我排行13，你叫我阿 Sam 啊。Hi Sam，nice to meet you。啊，不如你幫我買張慈善獎券啦。買獎券？你拉我講嘢，想我同你買獎券咋？為善最樂，不做善事唔好咩？好知，但如果有其他原因就更加好。咩原因啊？比如話，
會唔會係有個儀容吸引咗你，所以 Sorry 咧啊，喂嚇親你？唔係啊，咪我係坦率咗啲，咁但係結交異性我實在缺乏經驗，所以諗唔到啲咩好嘅開場口白。係咩？就算我係過分咗啊！喂，你都應該欣賞我勇氣可嘉至係㗎。嗱，其實咧，我想叫你幫我買張慈善獎券咁簡單嘅咋，我唔知道會係我哋友誼嘅開始。你同我做個朋友，我要求就係咁簡單。你都幾，你知嘛？我諗如果呢度唔係大學堂嘅話咧，我真係以為你係。係咩啊？哦，冇嘢，姜同學，我睇你個樣咧唔似壞人，呢點我可以肯定㗎嚇。壞人點解你會咁諗？姜同學，我諗我真係要過去嗰邊啦，因為咧好多獎券我未買㗎。攞嚟，我拉你買晒佢。多謝晒你啊！咁我等你安心跳舞啦。哦，原來你中意跳舞嘅。係啊，嗰邊好多男仔咧等緊我跳舞嘅。你呢？喂，嚟緊啦，等陣啦。Excuse me。Lily 小姐，請你上面拉我跳舞嚟。嚇！江魚頭嘅熱情嚇怕咗呢位少女啊！少女睇清楚眼前人，怪就怪啲嘅，不過都唔係真來不軌。況且為善最樂啊嘛！你請我跳舞啊？我從來未跳過舞，但係為咗你，我願意獻出我呢隻處男之舞。乜你識咩？請等我一等。得，可以啦。一睇就識。我只有過目不忘，差啲俾人叫神童。Lily 啊，喺呢個舞會第一隻舞，竟然同呢個貌不驚人嘅江魚頭跳，其他嘅男同學就喺度目定口呆，咬牙切齒男嘴就諗嚟諗去諗唔明，究竟呢個傻仔有咩魅力會令到 Lily 垂青啊？咪係真係天才喎，一睇就識。Lily 小姐，你係咪覺得我好大量？都唔係嘅，用你嘅幻想力幻想一下，我會變得好摩登嘅。你真係幾傻㗎喎！唔傻，有你喺我身邊，發夢都可以變成真。你而家試下用你嘅幻想力想像一下，我着住一套白色嘅西裝，擁有一把磁性嘅聲音，想像唔到咧。真係難以想像啊！開心啊！開心啊！第日我約咗表哥同埋其他男仔，我就要走啦。由得佢哋等下啦。正所謂寧俾人妒忌，都莫俾人同情，太好啦！我要為你作首歌。壯哥，係噃，你係天才嚟㗎噃。Lily，呢個名真係好，人如其名，清麗脫俗嘅水中蓮。你嘅美貌如蓮人大香，彩葉迷花花更香。一雙飛翔台最香，見興我就雲講揚，但願兩家友誼共歡暢，相對日後情義更長。Oh my sweetheart, I captured by your eyes. See now I am 10 feet high. I don't know how it starts. Love at first sight, have you ever learned? 江魚頭係華仁書院嘅畢業生，間學校由佢開始搞英語粵劇咧，就不得而知啦。但面對住 Lily，咩中國人嘅內憂外患、自由民主，都話到九霄雲外啦。Oh my sweetheart, I captured by your eyes. See now I am 10 feet high. I don't know how it starts. Love at first sight, have you ever learned? Love at first sight, have you ever learned? 笑咩啊？笑你啊！原來 Lily 係你表妹，有乜講？有事相求。大家有冇聽到自量呢兩個字啊？交個朋友都冇話自唔自量嘅，大家都係文明人。你咁講法太落後啦，阿飛。又好，你想我點幫你啊？
告知你嘅表妹方居何處？哇！你知唔知醜出單刀直入揾我表妹嚟？係，我想講下呢個西方男女嘅社交之道啫。喂，江同學，你好勇敢喎嚇！可惜啊，太遲啦。何解 Lily 要翻上海，你死條心把啦。多字佢表妹眼角好高嘅，你賺晒心機嘅。多份 Lily 中意你，我哋輸乜都得。Lily，若果你追到佢嘅，我係貼手定係貼大床點話？滅絕。一個擠得水泄不通嘅碼頭，一艘開往上海嘅遊輪。一個江月球一生嘅轉捩點。係搬行李啊嘛？喂，小姐，重啊，幫你拎啊！喂，搶生意靚喂，仔，我先嘅噃，我好力啲喎。我大隻啊！嚇小姐，俾我俾我俾我，我幫你㗎，小姐俾我，我幫你搬嚟。係你啊！車有雙屬玻璃嘅，你早講啊！喂，大嬸，啊，我幫你啊！我啊大嬸喂喂。太好啦！你仲認得我？我唔認得你，我唔認得你個樣，都認得你副眼鏡啦。笑咩啫？冇啊，我一見到你副眼鏡就想笑啫嘛。你唔中意？我除咗佢我。吓，唔係啊，我中意。咁我成世帶住佢啦。係咧，你喺度做咩？你又去上海啊？今次嚟揾你，我就希望你唔好去上海。點解啊？我對你一見傾心。你好傻啊！唔係傻，係痴心一片。哎呀，留喺度俾啲時間培養下感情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唔好咁啦，冇可能嘅江同學，點解冇可能？我唔會中意你㗎。點解？係咪因為我乞人憎？你講啊！我受得住打擊。嗱，如果我嚟香港嘅話咧，或者我哋都會即係點？喂，咁但係我而家要去上海啊嘛。嗱，我爸爸咧就喺上海等緊我㗎。Lily，你咧，我媽媽催我啦，唔該晒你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哋成日見面，你就好中意我啦，係嘛？你講嘢咁直腸直肚，又唔知點答啊咁人哋嘅優點係咁噶嘛，係咪啫嚇？ ？Lily 啊，我要上船啦，再見你江同學。我嚟上海揾你好唔好啊？啊！你講咩啊？我聽唔到啊！再見啦。我聽日嚟上海揾你啊！1932年，太史公已經由香港搬返去廣州住，但係家道一直不振啊！幾個大仔都不善經營，有幾個仲流連妓院，有乃父之風添啊！開支但又唔識開源節流，唯有諗一個折衷嘅辦法，就係喺17個子女當中，凡係成家立室嘅，就要搬出太史帝自立門戶。開支減少咗，但係太史公就依舊好客如故，揮霍無度喎。所有嘅妻妾就唯有背住太史公，連自己嘅私己錢咧都貼埋出嚟啦。做咩一個二個咁好笑啊？執個金啊！咩老爺，點解咁早起身啊？太到3點啫噃。瞓得咁多啊！啊係啊，一陣阿陳成將軍嚟啊，你哋準備好啊，招呼貴賓啊嘛！準備好咯，巡捕房嗰邊已經南華西路鐵同得你把守，所有人出入咧都要經警衛查喎。客人嚟，抽大煙嘅會請入書房，唔抽煙嘅會請去天廳飲茶食果點啊！細路仔咧同埋啲閒雜人，冚唪唥帶上閣樓，我知點做㗎。老爺啊！啊！叮叮當叮當叮。
責就要查問幾句嘅。呢班咁咪豬咯嚇，飯桶狗啊，學人得人啊嚇，一煮姜嚟當零錢嚇。收聲啊你！你哋拉佢啦！佢唔係我個仔，我個仔失蹤咗2年，到家陣啊仲係音訊全無，或者死咗啦。對唔住，差大哥，佢真係我哋13少，唔該曬，勞煩曬嚇，唔該各位。13點啊？好肚餓，我即刻整蛇羹俾你啊！13啊，點解你音訊全無㗎？你知唔知我哋派人去上海打探我哋食啊？真係走咗去，冇嚟搭訕，你哋好煩啊！哎呀，你成世都咁自把自為㗎你。到人都翻到嚟啦，咁咪算咯。過去嘅嘢我都唔想再睇。嗱，唔好再問啦，再問再走過。喂，咁問下你今後點打算都得啩？香港大學有信嚟隔除你學籍啊！係，你做唔成醫生㗎啦，13。我都唔想做醫生，唉。咁你想做乜嘢啊？唔使擔心嘅，一句講晒，天有無絕人之路。一句講晒，你乖乖地同老豆認錯。喂，我何錯之有啊？係啊，你粒聲唔出失蹤2年，你佢一直掛念，咁都仲話冇錯，道理講得通咩嚇？13，入去認佢錯啦。去啦。13少，真係，梗係。老豆，我冇啲咁嘅5翼仔啊！哎呀，幾廿歲咁啊，火氣做乜嘢啊？哎呀，你仲驚激我唔死係嘛嚇？都唔係第一次啊！哎呀，你個衰老豆，爛事啊你！你爛扯啊！唉，早知係咁，我市街頭去算咯。你爛事，你唔同我認錯，你係爛事啊你！走咪走！你個衰仔，你認佢錯得唔得？哎呀，我何錯之有啊？錯就錯在我太似你啦，唔係啦，似你咁多情咁任情啦，唉，算啦，唔好嬲啦，唉，我任你宰割啦，任你劏，任你殺，你有本事你就置我於死地，殺個5馬分屍啦，嚟啦！咁好死，綁埋雙眼係任我劏，最怕你有心無力，最後都要飲恨而終呀！放肆，閘住啊！死到臨頭仲大口氣係嘛？我要你永不超生啊！好，咁你嘅棋盤嚟啦，福來啊！喺度啊，老爺。黑子定紅子啊？黑子，黑住佢，使唔使讓你雙馬噶嘛？唔使。要你行先。我沖壺靚茶，羅江馬騮邊入嚟。跑2平6，跑8平5，咪馬2進3，馬8進7。咁快取嚟啊！居1平2，老豆啊，我真係要向你寫個服字嘅啫。好嘢咧，局棋開得好咧，我啲棋藝進步神速啊！你話咁易，你又娶咗12個老婆，我弱水3000都只係鍾情1個，都無福消受。衰仔啊，你係咪捉棋㗎？無啦啦講女人，居9進1，居2就進6啦。唉，衰仔係我多情，我任情，之為是我重情喎嚇，我對每段情啊都負責任㗎，所以搞到而家一生兒女債啊，半世老婆奴啦。聽我講啊！哎呀，你唔好教訓住啦。感情嘅嘢咧，拋出去就易咋，想話收翻嚟就難㗎啦。總而言之咯，量力而為啦，嚇！喂，咁你咪捉棋㗎，到你行㗎咯喎，認輸係嘛？
啊，公進一，公五進，真係。做乜你唔蒙住隻眼啊？搏都冇啊你啊！哇！你都冇走你啊！你有事嚟！呢個棋結果係13羅暗讓太史公，而太史公先至肯輸嗰啖氣啫。話晒都係自己個仔，黐肉不離皮啊嘛。而江家上下亦都冇人敢問13王喺上海發生嘅事。只係知道日軍侵佔上海，13郎就執翻條命翻落嚟啦。冇得讀醫科，江湖求其喺廣州教書，又回復以前咁活躍咁不羈啦。佢得閒聽下歌，睇下大戲，仲開始讚下曲添噃。佢嘅11媽同12媽係佢嘅知音人，每打一首新曲咧，俾佢兩個試唱㗎。而每有紅伶落班，佢哋幾個照例買對號位捧場，品評造藝㗎。茶公茶，儘管國運岌岌可危，而廣州仍然太平盛世，娛樂升平。嚟啊！而當時喺省港澳最有名氣嘅紅伶係薛覺先，佢領導嘅覺先聲劇團場場都座無虛席，佢唱嘅歌都係家傳戶眾，無論係達官顯貴，抑或市井流民，都爭相以睇薛老渣做戲為樂。我冇辦法唱落去，真係冇辦法唱落去，好分心啊！有咩事啊？唔好再唱係撞板㗎啦，唉！下唱啱，你同我落去對號位，醫商局嗰邊有個後生仔戴眼鏡嘅，同我請我上嚟。哦，知道咁多。喂，好聲好氣咪嚇親人啊！哦，知啦，咁哥係邊個嗰邊一人心事嚟啊？係啊，個後生仔一年幾晚，鴨頭鴨計咁幫我數板，咿咿呀呀咁跟住我拉項，搞到我自己唔知係唱緊潮州曲，因為佢睇緊京戲，咁鬼多聲氣嘅真係。係咪想倒你台呀？咁又唔係喎，妙啊妙在佢又知道我邊個腔拉得好，邊佢又唱得唔好，有晒反應。佢坐得咁近啊，我隻眼就望到佢嗰度弊咧。唉，咁入啊，你哥，擺佢嚟啦，我哋五哥。薛先生，哎呀你好，哎呀我好崇拜你㗎，真係今日估唔到喺度拉你傾下偈。喂，兩位兄弟，我請你入嚟咧就想請。不過你唔請我入嚟咧，我都有嚟拜會下你㗎啦。啊，薛先生，請恕我直言，你今晚你唱嘢有啲失準噃，好唔集中，點解？嗱，你嗰段中板咧就冇前兩晚唱得咁好啦，段二樓就唔多穩，係咪有嘢影響到心情？係咪咁啊？靚仔你好巴閉喎，夠膽批評我哋五哥啊！兄台，你講得啱，我啊真係俾人影響咗㗎。睇嚟閣下對粵劇有啲認識喎，係咪啊？我唔敢當略知一二咁啦。不過又係薛先生，你又覺唔覺得呢段曲咧又讀得好翹口嘅咧嚇？嗱喺公車又唔啱嘅，平仄又唔對嘅咁。哎呀，你話啲乜嘢？踩人喎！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乜水啊你？你好冇禮喎你啊！你有眼不識泰山，呢位就係我哋嘅開戲師爺。幸會啊！唔怪得啲曲啊讀得咁差咧，三流過色嘅。我會出咩叫鹹水我哋？喂，死啦！唉，你班家爛豆啊！請佢入嚟想去通鞋啫，搞成咁樣有乜好咧？五哥到你出場啊！好啊。第二晚，薛覺先喺前台度唱戲，後台突然間大吵大鬧喎。哇！嚇到薛覺先啊，3句唱埋2句，即刻走翻去後台睇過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喂，走啊！做乜嘢？做乜嘢？喂，放手！哎呀！我做咩？佢三個眼啊！嚇！又係你啊？啊，薛先生，我就唔係嚟搗亂嘅，只不過咧我自己打一首曲，就金雲專程呢個曲本嚟等你掛目。你打㗎？係。有心情心平氣和，慢慢飲杯茶先睇下唔遲。好嘅，咁我告辭啦噃。請。三隻狗啊，不知羞啊，冇用尖兜踎。哎呀，講咩啊？佢鬧我哋啊！哎呀！自認係狗。我知。怪人嚟嗰啲喎嚇。冇人同你起佢嘅底啊！喂，冇事啦，係。第3晚，薛覺先一早翻到後台，
台，化好晒妝，諗住嘆翻杯深茶。佢客完發現本曲譜仲放響樹喎，於是漫不經意咁攞嚟睇下啦。寒江釣雪，傷心淚灑不了前塵仍是個後生仔今日有冇嚟睇嘢？我就同你起咗佢底啊！邊個嚟啊？原來佢係南海縣江孔恩太師13公子，叫江玉球。太師傅係得你啊！江太師呢為人好好客㗎，係中外使節啊，四方相輔，素人雅士，歌舞英雄。只要係個人物，江太師會請佢翻府邸，食蛇宴談風月咁嘅。真係喂！聽你咁講，如果我薛覺先嚟俾太史公請過，咁我唔算個人物係咪啊？咁同我寫張貼個太史誓，我想見呢個後生仔，嗰啲曲寫得幾好。阿五哥啊，個後生仔啊，真係識打曲嘅咩？你攞睇，平心靜氣，得閒慢慢坐低飲杯茶先睇。寫張拜帖啦，去啦！江家上下知道薛覺先會嚟，個個好似過年咁開心，一心等待嗰晚。嗰晚太子弟門外4條街，一早企滿好多聞風而至，浴一睹風采嘅戲迷噃。哎呀，薛覺先啊，薛覺先啊！你哋知唔知啊？江家上下人等啊紛紛出迎啊，爭住睇薛覺先嘅廬山真貌啊！嗰個13少啊，仲陪咗紅玲一齊好似好老友咁添啊！係咪真㗎？哎呀，薛覺先着住件好靚嘅文華袖長衫，後邊跟住一班隨從，自己帶埋樂手啊！咁架勢，哎呀，佢哋啊經過雕花金出地門，再過門房，然後入大廳㗎噃。大廳嘅高座椅8線腿雲石機咧，全部鋪上5彩繡嘅依塔台位，所有燈飾抹得精亮，仲大放光明啊！哎呀，薛覺先啊！哎呀，發瘟啊，真係佢啊！薛覺先。太史公不過係賽孟常啊！我薛覺先區呢個藝人得到呢咁濃情款待，真係受唔起啊！哎呀，薛先生你太客氣啦，得到你光臨寒舍，我哋真係蓬蓽生輝啦！我江家上下冚唪唥都係你嘅戲迷嚟㗎。唔敢當，唔敢當。歡迎薛先生光臨。多謝，幾位點稱呼啊？冚唪唥都係我阿媽。哦，哈哈哈！先生，蛇宴已經準備好啦。哦，啊哈！太史蛇羹聞名已久咯。徒負虛名嘅咋，唔成敬意，請。請。先生，唔好話係啦，起牌啊！一個成功嘅宴會並唔在乎台上面有多少山珍海錯，只係在乎做主人嘅落咗幾多真摯嘅心機。哇！呢個在又開晒佢啊，試玩啫。薛老揸咩啊？揸住嗰個叉。我唔怕你盲。薛覺先被太子弟上下嘅熱情款待感動咗，但係又點樣到啊？太子弟其實已經到咗外強中乾嘅地步咧。而眼前嘅盛宴，點知道原來係11個至親妻妾嘅私人貢獻嚟㗎？碧綠嘅蛇酒原來來自咁多位妻妾嘅3萬3透水露，加埋唔敢流出嚟嘅眼淚。
先生，我啲阿媽咧好玩得嘅。哦，我知道府上好多位夫人都係唱家嚟嘅喎，點敢班門弄斧啊？薛先生你真係客氣啦。咁啦，就唱一段，等佢哋學下嘢咧。東京不如從命啊！我就唱令公子所讚嘅《寒江釣雪》啊！大師哥，令公子所讚嘅曲，在下睇過之後愛不釋手，佢真係一個可造之才。我嗰個馬騮啊，不學無術啊！你得閒咧，指教下佢喎。乜話？請用茶，請用茶。啊！係四哥，我想請令公子入去我國師編劇團，幫我編劇撰曲，你意下如何啊？哎呀，難得薛先生你咁賞識我13，哎呀，真係求之不得啦！13，
快啲多謝阿薛先生啦！是為知己者是，我為你度身訂造編寫新曲。好，不過你記住，我所演嘅都係大仁大義嘅戲，我作嘅都係有情有義之詞。好啊。哎呀，我哋阿13啊，終於做翻件光彩嘅事啊！好，我要嗰個藝名。咩名啊？我係南海人家中排行13，所以以後我就叫做南海13啊咯。你就係嗰位啊南海13郎係嘛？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哦，久仰久仰。個係。哦，小弟係和平劇團嘅經理小姓馮。我馮老哥又哎呀，唔敢當啊，唔敢當啊，13哥，我哋嗰邊馬老大非常之仰慕你啊，13哥。我就唔係幾仰慕佢啫噃。有冇仰慕啫？唱嘢乞衣咁聲。哦，係啊，13哥你真係識講笑。我哋馬老大咧想請你得閒揾個時間飲下茶，傾下偈。哦，佢想話我過嚟幫佢編劇。13哥你快人快語，我哋馬老大想重金禮聘你啊！唔使講啦，揾個羅台啲人紙都唔去，好行唔送啊！喂，13哥我哋好有誠意噶噃。知是老渣大學出身㗎啦，家薛馬兩家打對台勢不兩立㗎喎，你過去幫佢，我點啊是老渣交代？唔係嘅，13哥。手足係點睇我咧？點睇你？啊咁啊，翻去回覆阿老馬，你同佢講，你話係。得，錢多，呀一仔嘅啦，嗱個嘅個嗱個，得啦。1936年，南海13郎只不過係25歲，但係省港澳戲行已經無人不識大名。當時個個老官都想揾佢寫戲，認為佢寫嘅戲可以令到鹹魚都翻生。就算聲譽漸降嘅伶人都話可以憑13郎一套戲救翻起咁話喎。嗰陣男女粵劇同班解咗禁，觀眾中意睇女花旦配男文武生。男花旦自然冇啖好食，急謀對策啦。唔該，連花旦王千里區都唔例外啊！好衰嘅你哋。哎呀，13哥，我知你家好忙，咁知你幾忙咧？即係抽啲時間同我開個戲得唔得啫嚇？我知我家咩環境，只要我係咁收山咧，我條戲點都唔順噶啦。嗱，正講話事計，我都仲有把聲啊，聲藝都絕對唔輸蝕過嗰班女人㗎。嗱，13哥啊，你當幫下我，同我開個戲得唔得啫嚇？你做咩係咁笑？眼超超望着又唔出聲啫？你睇我千里佢唔在眼內咯喎！你恥笑我，好衰嘅威恨生㗎你，正衰人嚟㗎！你咁穩做咩嘅？人哋假啲都係花旦王啊，都未試咁低聲下氣去求人㗎我。家咪諗住開套咩戲俾你咯？喂，有啦！嚇，即諗即有。好啊，聽住，一開場，胡兵侵犯。西涼太子出戰受傷，躲入民居，被傷燕千億嘅龍女所搞，兩情相悅就一直定情，就珠胎暗結啦喂！哎呀，有斗官啊！太子救國心切，去東齊借兵，便去愛人許下諾言，使乜負紅顏？佢話春燕歸來之日，就係人歸聘娶之期。哎呀，13哥啊，又咩雙燕村，又咩燕子歸咁多燕㗎？係啊，戲名諗埋咗啦，就叫做燕歸人未歸。哎呀，苦情戲嚟㗎。係啊，苦盡甘來嗰隻啊，啱晒你演㗎啦。哎呀，好苦情啊，好苦情啊！你就練歌俾你啊，講到邊處啊？
講到咩嘢燕歸之日喎？燕歸之日就係迎娶之期。點知東陳有個公主啊，你都愛上咗個西涼太子喎，仲要以婚要挾至肯出兵嘅。可憐呢個龍女啊，佢擔下輪兒望穿秋水，日日以淚洗面啊陰公。哎呀，咁陰公，跟住點啊？13哥，跟住未諗到，聽日諗埋，後日交劇本。喂，13哥啊，你係唔係㗎？一係就諗唔到，一係就後日交劇本，加你神筆咩？鍾無艷嗰把掃把，你真係啊！而家佢信我唔過啊嘛，係嘛？我唔係，冇時間㗎，兩套影翻係等住我埋尾啊，分分佛術㗎啦我。咁13哥啊，今次我靠晒你咯喎。哎呀！燕歸人未歸，真係救翻千里駒，令呢個日暮途窮嘅蘭花旦再有翻身之日。千里駒當然好感激佢啦，而13郎仲拉攏千里駒同薛覺先合作做《夜渡紅霄》。1937年《夜渡紅霄》改拍為電影，而13郎就廣州紅到落香港啦。嗰個時候佢只不過係26歲啫。好啦，有揾人嘅咋？哇！咩嚟嘅啫？不知所謂。你照顧呢個老闆。我叫玉鳳啊！公都唔係我要揾嘅，我要揾阿梅仙。哎呀，梅仙啊，梅仙好忙㗎，係我哋碧泉宮嘅花魁嚟嘅喎。全港武國4大天王之一啊嘛，係嘛3蚊人單使足㗎。都係錢作怪1蚊啦。揾梅仙嚟坐台，錢就係你嘅。哦，我試下。哎，翻去。好快啊，好多呢㗎。走啊！醜人多八怪。我間房嘅 number。真係屈都鼻啊真係。哇！先生，你好啊！哇！你就係所謂嘅梅仙啊？聽講你專登上嚟捧我場噶噃，咁客氣啊？貴姓？姓江，江生做姓行啊？正當職業，見得光嘅。哎呦，乜你講嘢硬翻翻嘅？睇你個樣都好少出嚟玩嘅咧。嚟食支煙啦！小細，真係橫睇掂睇你都唔似17歲喎你啊！啱啱出嚟做17，而家18嘅啦。都乜你好做唔做交際花嚟？做乜你咁道學嘅啫？啊，教書嘅咧係咪？放手佢掂我。做咩啫？出得嚟玩你咪戴住面具啦！你估你係咩啫？係男人一家。哇！你真係自甘墮落噶喎你嚇！好悶啊你，早唞啊！喂，去邊水？本小姐唔坐你台，咁變咗大把客人等緊我嘅。你知我係邊個啊？老鼠。你冇聽過我姓江嘅咩？你姓江點解我個姓江？姓江啊？衰女包！你老豆係我三哥啊，我係你13叔啊！你叫江少儀啊嘛，你排行第8噶嘛，阿8。你即係我13叔？你而家唔認得我啦嚇！上次見你嗰陣時啊，你得4、5歲啊你。對唔住，你慢慢坐啦。仲走？翻嚟！13叔，咁得閒上嚟玩嘅？玩，特登嚟揾你玩。我哋江家
都算書香世代嚇。咁你好做唔做？你學人做交際花你13幅啊！你都知我老豆噶啦，嫖賭飲吹飯飯都齊。咁我唔做啊！屋企19個人食飯邊個養喎？而家幾好啊！咁多客人嚟捧我場，又食得好，又做得靚，係嘛？咁到你年老色衰嗰陣時，咁你又點啊？嚇！我唔做呢行啊，我都年老色衰㗎啦。你真係仲食煙，企起身行過去。喂！你而家仲有第二條路過你行，跟唔跟落電影圈拍影畫戲咁啊？拍影畫戲？即係做明星啊？做明星點多過做舞女啦！人哋話咧做明星識做戲。我睇你個款，你都要曉做戲啊嘛？咁啦，不如我安排個時間你試鏡嚟好嘛？好啊，我諗下先。唔使諗啦，做明星一樣嘅拋頭露面㗎。不過人哋馨香好多咧，仲可以發大達。嗱，總之機會就擺咗喺你面前，放棄就後悔莫及。你記住呢句説話，阿發。各位手足啊，開工啦！快啲傾啊！開工啦！咁慢吞吞嘅真係啊！啲燈打好啲，入去咩啫？未整好㗎。喂，得未？唔該曬手足。好啦，嚟啦！快啲講名啊嚇！陳思文。咩車粉話？生粉。唉，是但啦，正式。嚟。大爺嗱，蟹未碰完㗎。走啦！咪咁啱眼啊！真係。係下一位，行過兩個啦。 18車。快啲位。大啊，講名，聽來嗰邊喎。係。嚟。係正式。走啦！搏咩啊？鬧人嘅！靚女啊，麻煩你講名啊！我叫梅仙。梅仙先我梅仙真係正式咯喎！正式。知唔知啊？我可唔可以用少少道具啊？我得，想要咩啊？我想要啲火。唔該，咁你正式咯喎！正式嚟。傷心以淚連做到街邊隱現，旗下航天朝晚賣燒天和甜，凄痛過10年，家中總變，個人已變，心亦變，會做到街邊
費喎。於是梅仙就一個燈紅酒綠嘅地方，去到另外一個燈紅酒綠嘅地方，大紅大紫啦。至於南海13郎，佢嘅脾氣就越嚟越古怪，人又越嚟越變得縮虎。佢不平則鳴嘅作風，令到全個戲行中人都怕晒佢，敬而遠之。避風號，係黃打馬，走完嗰段羅邊花。好，先嚟一段快中版。叮當叮啊叮當叮叮叮，忠心一片志昂揚，誓闖胡邦，降敵王啊英雄氣概勢難當。哇啦啦！等等先嚇，冇用。下位，夜到紅燒，紅燒數白欖，數你未？未數。咪都要加數啊！係，督撐督撐督撐撐撐。我感謝大俠昆崙救小妹靈魔像，為時今後點打算？我而家都好彷徨。昆崙就接啦，紅燒你請放心，我已安排妥當。若果你唔嫌棄，我願效千里送京糧。紅燒就接啦。哥你真係有心13哥，人。 13哥，講慢啲啊，抄唔切啊！咁都話唔焦皮，燒皮，唔係果皮啊！果皮。係咪？夢斷秦懷月，公子抱病由書童扶住出。好，先嚟一段走馬。哎呀，太啊色啊散啊白，都未是情共愛我，我凝望月紅啊等待，傷心啊百事哀，傷心啊百事。 13哥，為至今後點打算？跟住點啊？點打算啊？我點知啊？我記到細力幾？咁多我點記啊？記唔切啊！唔知乜嘢，好彷徨。我睇你啊，真係彷徨啊你！抽唔切點做編劇啊？放隻手啊，點快得過你把口啊？用腦啊嘛！你真係，你抽完夜到紅燒，抽完紅夜秦懷月，至輪到你都話抽唔切。快啲講，抽到邊度？講13哥啊，好多嘅我哋抄唔切啊！抄唔切啊！你心談家你嘅話嚇，咁肯定有一嘢隻白粒啦，係嘛？白粒之後話花風啦，係咪啊？係咪話花風啊？嘥我啲時間。 13哥你有病啊！噏嘢噏得咁快嘅？你又有病啊！一個二個拉啦，翻屋企等運到啊！27樓課室27樓。 9樓9樓9樓加埋咪27樓啊！走啦！唉，13哥，咩事？哦，阿分叔肚屙，叫我嚟替佢啊。佢頂我唔順炸到痛嘅啩？唔係，你睇佢，係啊，我等咗呢個機會好耐㗎啦。我都好快㗎嘛，跟到㗎啦。得，冇問題。好，咁啊廢話少講，睇下抄到邊。哦。哦。寫到啊，二幫花旦唱尋花，唱詞係啊。哎呀呀，朵朵紅霞輕泛念，芳心一顆似車斜。車斜唔係好妥喎。咩車斜啊？分個衰仔一碌路兩個字唔曉寫，車斜碌路。朵朵紅霞輕泛念，芳心一顆似碌路。好句，我加翻落去啊！咁啊，冇講咁多啊！係正式係嚟。正印文武生藝超人，同正印花旦梅暗香就鑼鼓上場。先嚟一段長二樓，藝超人長樓。打鈴打鈴當叮，打鈴當叮當，叉叉叉叉叮叉，叉叉叮叉，叉叉谷。撐撐撐撐焗焗撐啊焗撐焗的撐都拎的焗撐叉的的撐焗，撩共斜共撩斜共上車，焗撩共斜共撩斜共上車。踏上青雲路啊，仍未卸正袍，百戰榮歸堪驕傲啊！難得王爺設下宴，多鈴當叮當叮，焗多鈴當叮當叮。為我汗馬功勞
叉叉焗橙橙焗橙橙橙，嗰啲的焗橙叉的橙。撐完未啊？你唔切啊？呢個何字轉界口啊？阿13哥啊，做咩？跟唔上啊？唔係就呢度汗馬功勞，點解唔用新毛咧？好陳氣噃。你識咩？呢個正係文武生奸噶嘛，奸就梗係陳噶啦，學嘢啦。點解文武生係大反派啊？嚇，好主意喎！抄嚟差唔多聲氣，係食住，係暗香平喉，接二樓。焗多令多令多令當定，焗頂多令多令多令當定。是要征夫何驕傲？既否當防沒路誰個單槍退敵都保你頭顱？人哋有意佯攻，你卻佯威，要冇是功法。令多令當定，我亦多謝王爺寬待，叮當定，禮重雅清雅高隻歌層叉層叉層。一來牌呀演誰牌？茶爹茶的茶的橙，叮當叮當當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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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當當叮當叮當叮叮當叮當當叮當叮當叮當茶的橙。清下少，海邊角角冷茶的橙。咁你王爺就口苦啦。哦，獨識有酒無歌，都未免微中不足一取。不如叫小女出來在園中聽歌妙舞一取。一來有請郡主。好啦，咁就梅香下界就月光秋影就再上，先嚟一段小羅相思。小羅相思。節搶領導唱，節搶領導唱，領東唱。唱咩？諗緊。醉醉酒啊，叮當紅啊，低聲手。周你聲頭，懶潮氣，零舍多口啊！多口點學到嘢喎？我唱賣相思，你吹咩？賣相思，角的角撐茶的橙丁丁。愛見玉郎又怕舉報，我心照燥。叮當叮，吟眾人為收殺路路。叮當叮，盼月老似良緣，放心先暗套。叮當叮，俏步都而叮，叮當叮當叮，俏步都而叮，叮當叮當叮，我又俏步都而露濕雙玉褲，點濕隻鞋喎？都幾押韻啦，嗬！好嘢喎，細佬！我想拋磚引玉跟你學嘢啊嘛！個個都話想跟我學嘢，我唔係隨口噏㗎。13哥啊，如果你唔嫌棄收我做徒弟啊，你憑乜嘢要我收你做徒弟？我個誠意咯，誠意大晒啊！我真係下定決心做個編劇㗎。我睇好多福本㗎，一得閒我就匿喺地獄度睇書㗎我。但係我唔收徒弟㗎嘛。你咪嫌我才疏學淺啊！我上海美專畢業嘅，一年花師幼稚落翻嚟，咁啊揸哥俾機會我讚曲，我真係好想讀多一年寫到套戲出嚟。呢日當父役後輩提點下我咯。我咁臭檔你都想跟我啊？我好軟皮蛇嘅。嗱，你燥火我自由蹬翻住，咁咪啱啱好咯。你收我13哥。真係想我收你做徒弟啊嘛？係啊，你肯收我鋪床揼骨乜都肯做。好，飲杯茶過嚟先。遵命。師傅。杯茶就俾你飲嘅。飲啊！飲咗再收你做徒弟啊！點啊？驚啊？
敢飲啊？玩你啊傻仔！我話俾你知啊，孔貓唔留種啊，聽過未啊？仔我都唔會生，要我收你做徒弟，你真係戇居。講乜嘢？冇講嘢。你個心喺度講乜嘢？係咪鬧緊我？係。鬧乜嘢？講真話啊！丟那啲你自大狂懶又講好叻啊！仲有冇？有，睇住嚟，遞咗定威過你，名氣比你更加響當當。好嘢喎！敢愛敢恨，就敢作敢寫，呢啲係劇作家嘅本色啊！斟我杯茶你啊，細佬，做妹？哦，係喎，講咗咁耐，我仲唔知你咩人喎？廣東人，黑龍江出世嘅，今年20歲。咩名？我叫唐迪生。唔怪得知你南人北上啦嚇！應承我，千祈唔好喺人面前叫我師傅，我大你7歲，你叫我大哥得啦。係師傅，係大哥。好，我哋君子之交就憑呢一杯茶。喂，細佬，好繼續幫我手抄埋呢套《女兒香》佢啦喎。係大哥，刮刮擦擦擦擦擦，各橙茶的橙角。大家冷靜啲啊！《女兒香》終於寫成，套劇一出，即刻掀起一陣熱潮。當時喺省港澳巡迴演出，成為家傳戶曉嘅名劇，令薛覺先嘅成就再誇一方。人紅變枝短，願間去賣劍。賣劍啊，賣劍啊，賣去家傳利劍，青上無劍，此日毫光盡臉，自戀自戀，我心裏無詞斷。唉，俾翻你啊！寫得好差，我唔要睇埋咩狗屎垃圾啊！一味抄我抄到足有鬼用！你咁有文采啊，你唔使寫埋啲咁俗嘅嘢遷就觀眾㗎。大哥，你係咪寫得咁早？我點同啫？我時代10個9個文盲，唱詞深啲都唔曉嘅。班友啲水準越嚟越高㗎啦，做人睇遠啲，諗遠啲，學我自己生啊，似我自己死啊！話你聽啊！咩叫學我自己生啊，似我自己死啊？你一味扮我，扮得硬好咪又係我。你應該學咗我爺爺個花做你自己嘅嘢，咁你就揚名立萬啊，年青人。個個出色嘅編劇啊，都係自成一格嘅風骨㗎啦，好似作詩作詞咁啊！你有冇啊？咁點先可以？得住嗱，我地牢裏邊仲有好多呢啲唐詩宋詞元曲雜劇，睇晒先嚟見我。諗過第二個故仔？念抄路，我花手劍。心印呢片，盼為前途打。
真係好味啊！你同女兒鄉省港澳早足一年，座無虛席嘅，你都煩足我一年啦，唔係好煩啫係嘛？睇住你啊！又點啊？我一定要成名，我要好似大哥你咁做個名編劇，功成名。我要證明文章有價，一曲千金。大哥你講得啱，凡事要睇遠啲。再過多30-50年，咩黃金股票、世界大事都係過眼雲煙。但係一個好嘅劇本就可以保留住。就算我死咗，希望我個劇本仍然有人欣賞，我個名、我嘅戲仍然可以永垂不朽。自大狂，比起你仲差好遠。講到自大咯，我尚未青出於藍咧。你成日歸成名啊，實寫唔出好劇本㗎，話你聽啊！走啊！走啊！日本仔打到嚟啊！走啊！走啊！喂，仲啱乜嘢啊？走啦！1941年，日本大舉侵華，廣州、香港相繼淪陷，所有劇團紛紛解散，電影亦都停拍，藝人各奔前程，四處逃難。保重啊，五哥！保重啊，五哥！保重！好做啊！中國勝利，一定會勝利㗎！一定勝利！好，再見嚇！再見！咁講啊！好啦，後會有期啊，細佬。大哥，分道揚鑣啦，以後各行各路啊！我跟住你啊！堅持3歲，跟住我做咩？你去邊度去邊啊？愛死唔跟我死。我留喺廣州啊，你落香港啊，對住你成年乜都夠啊，我頂你唔順啊！大哥啊！道不同不相為謀。講真，我從來冇欣賞過你，真係自大傻，一味拍我馬屁擦我有鬼用啊！有骨氣出去闖個名堂威俾我睇下，好過而家半桶水。仲有啊，你周圍話俾人知你跟我學過嘢啊，你唔醜我都醜啊！三腳貓。13，你做乜咁不近人情啊？你喺呢個時候好似收聲啊，老渣，你識咩啊？我講佢唔會係詞中文，跟住我佢有咩作為？我唔配做佢師。點解忽然間咁謙啊？誒，13叔，你去邊啊？嗰個燕雀焉知鴻鵠志，壯懷如我更何人？我係大後方捨棄勞軍。抗戰期間，13郎加入第7戰區，捨棄勞軍。各位同
色花大團嘅第8線區勞軍啊！個女人對頭扭扭你叫勞軍，睇唔使打仗，你洗眼就得啦。唔係啊，13哥啲兄弟中意啊，對唔住，唔好執輸啊！所謂一塌糊塗，喂，13哥啊，真係就人哋都出到肉，蛋啊，一齊級人啊！好，兵大哥中意睇女人啊嘛，我改氣鬼我就改氣鬼。你要改氣，係啊！嚟啊！你就任識花啦，好啊啦，你個南海13郎啊知有啊，出埋你個乸渣招，你唔覺得羞恥啊嘛你？喂，講説話先做啲好啊！你嗰邊勞軍就我有我呢邊勞軍，河水都不問井水咯，係咪話？出到肉彈嚟識有三軍，叫佢哋點打日本仔，成班士兵俾你荼毒晒，知唔知？你唔夠我旺台啲發爛渣，鬼叫你啲氣唔吸引咩？關人咩事啊？正正地你快走添啊！一陣將軍嚟睇我嘅。好啊！漢奸死啊！士兵們出盡九牛二虎之力，卒之制服咗13郎，嗌佢返第8戰區收咗監。呢件事驚動咗李漢雲將軍，知道佢嘅下屬13郎闖咗禍，都覺得佢非常之麻煩。任識花嘅上司係余漢謀將軍，大家都係將軍級嘅人馬，官官相衛，試問又點解向對方攞人呢？但係呢件事點都要擺平㗎，最後13郎係放翻出嚟，條件就要向任識花爭在認多。點解13郎氣唔順呢？順你都要做㗎啦。賣嚟講翻幾句好説話我聽下咁啦，揾下啦，和氣生財啊！兵荒馬亂，唔想發財。用雙手揸住隻杯仲唔識啊？我呢啲劇就話我擾亂軍心荼毒生靈，我係漢奸，你又編啲咩戲咁巴閉啊？你套套戲都叫中困守節，中國都冇皇帝啦。13郎。我睇呢個套都係唔得㗎啦，你收山把啦你。如果莫管這説，登天茶為何？凍咗，斟個杯熱㗎啦。啊，不如成壺嚟一死啊！今次啊，哇！13郎俾人制服咗啦，但係就唔使收監。因為今次李將軍同余將軍都係同一立場，認為13郎神經唔正常，控制唔到自己，所以唔可以怪責佢喎。哇！呢招順水推舟，令到李將軍一身都鬆晒，雙方都滿意收場啦。但係13郎就被認為神經失常。我邊啲？邊個你哋？邊個爽啊？你爽啊！做戲真係動人，戲要啟示人生條正確嘅路。我編劇根本都係導人向善，教人有始有終，頂天立地。任識花，你編咗乜嘢戲？中國多你咁嘅人，仲有咩希望？仲有咩前途？
1959年，13郎50歲，已經喺街頭流浪咗10年。哇！傻佬飲茶咧嚇，開壺壽尾過嚟啦，豬人。點解我豬人嘅你？咩啊？你叫我傻佬，咪叫你豬人咯，互不相欠咩啊？啊快啲啲喎，呢個唔係冚聽你啊！喐咩啊？睇報紙啊？你哋識字咩？我問你識唔識字啊？誒，有眼不識泰山啊！佢識唔識字？佢以前整啲大名編劇家南海13郎，咩南海13郎我未聽過嘅。後隊做嘢啦。13哥咁喂都嚟行下。今日行灣仔，今日行中環。喂，要咩食我會集到㗎啦。喂，唔使集數，今日我有女。咁多女人。係啊，港督俾我嘅，揞口費。咁口費。係啊，即係我唱衰英國佬啊嘛，唱衰翻英國佬辦事效率低，咪俾錢我揞口啦，係咪啊？我都想買你拍。梗係啦。喂，冬瓜糕。你不吐不快嘅。你編劇係嘛？編個咩劇咁咧嚇？你行我啊係啊而家拉我講嘢。你估你係邊個啊？你係唐迪生啊？人哋個名就係響當當啫，你邊個啫？咦？呢張咩嚟㗎？畫嚟嘅茂利，拎翻嚟啊！冇嘢嘅。雪山白鳳凰啊，豬人！你隻豬眼睇唔明啊，拎翻嚟啊！白鳳丸都冇粒啦，呃人嘅。唔好意思，13哥啊，嗱，做佢搬位嗰邊。喂，好啊。冇情情有咩搬位？裏邊個老細嫌窄，想要埋呢張台啫。係話咁啱我又嫌窄啦！你話俾佢知啊，我拆咗個屏風，要埋嗰張台啊！開嗱，而家冇錢俾人㗎咩？佢多啲，即係況且佢係戲行中人啦。邊個咁巴閉啊？老渣、老馬，你叫佢躝出嚟見我啊！去！你好架勢糖咁喎火滾啊！阿13哥，裏邊個老細話你有本事咧，填埋呢幾個曲出去經理三杯酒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啊冇鞋玩劇走。佢講明，我照噏佢咋。乜嘢曲咁巴閉啊？敷衍面前萬物啫。哇！淨係知西非你金筆啊，我怕得你呢啲使買唔起啦。嘿！腰槍夜雨，古曲啊，黑我唔識啊！我寫公車鋪，你着緊開朗褲啫，靚仔。你唔識你真係好死頂喎。我就同佢玩下，學嘢啊！嚇！會啊！行斜公啊撩啊公啊撩，公斜翻撩，相見若似夢，自從別去衝啊衝，此刻再重逢，得咫尺萬重。喂，平平無奇啊喎！喂，濕碎料嚟啊！叮當叮當叮，我再見恩師，心中百般痛，仿似寶劍泥水塵半風。昔日壯志與才氣全告終，江中雪。誰影兩夢13哥，你望我難自控，音在浮
浮沉，俗世才未中。我呢個位，我讓俾佢，我走。大哥，大哥，我認錯人啦！我哋冇咁啦，我好辛苦先至揾到你㗎。多謝劉生。大哥，你而家真係架勢啦。絕咗未啊？雞啊？呢個我㗎。係。我好威風，好搶手。我同人開戲，人哋求之不得，點解咁紅？係你，我自有今日。我冇教你咩嘢。有啊！你唔記得，真係唔想去記。我記得嗰時同自己講過，我就算學唔到你嘅才華，都要學你咁傲骨。你睇你依家，我好心痛啊，大哥。你夠膽講你今日最開心嘅嚇？你呃到人呃你自己，你呃唔到我嘅。你聽我講啦，你聽我講啊！阿唐，你幾時學得咁惡㗎你？風水輪流轉啦，以前你教訓我，依家我教訓翻你啦，知冇？點樣喐飯㗎？係錢啊！你既知我未放鬆，幾番覓你難自控，你又再自欺為恨痛，今再遇你也是期望。大哥。洗乾淨個身，洗乾洗淨，由頭洗到落腳，咁乾淨做咩啫？好日都唔見下人，就係想你見人。聽晚先復明開鑼鼓啊！你去利舞台揾我嚇，我仲有好多嘢要傾、要講、要做嘅。冇啦啩？飲姐同九姑娘見翻你，一定會好開心㗎。我知有人咪怕見南海13王嘅啫，未聽過南海13王話怕見人嘅噃。日語咁話啦。忙到大腦疲勞，飲白蘭氏雞精14日提。原來係你啊！莫非你教這雲煙假無來，各花來明幻狀，輕盈納去捉我，以奇花異草。有薄夜半開，似落人半掩退，又似遊蕩。要雲駕雨來，今宵又無雨，若是成風，此世又無風咯。第二晚，南海13郎果然真係去到利舞台喎。喂，個個都唔俾影相啊！影咗相啫，話咗唔俾影啊！阿 Sir，影張相啊，唔該啊！係啊！做咩？喂，咁熱鬧嘅做咗乜嘢事啊？唐定生啊，公共病發，累低咗啊！你講咩啊？唐定生累低咗啊！唐迪生係戰後粵劇界崛
讚嘅粵曲典雅不凡，堪稱一代宗師。56年，佢開始為仙鳳鳴編劇。59年，喺佢嘅名作《再世紅梅記》嘅首演當中急病逝世，享年只有43歲。哎呀！黐線佬嚟㗎，好錢啊！小心啲啊！小心啲啊！係啦。哎呀！大哥，阿堂係我徒弟嚟㗎，係你老豆，你行開！佢叫我嚟揾佢㗎。哎呀！逼佢翻先，慢慢講。係呢個，幫我。結果，南海13郎俾警察制服咗。警察將整件事列入為神經腦傷人案處理，將13郎送咗入青山。1970年，青山醫院。南海13郎已經係青山醫院嘅常客，佢經常喺街道鬧事而被送入院喎。但亦都會係因為行為良好而放翻出嚟。佢同院入邊嘅醫生同埋病人已經非常之相熟㗎啦。佢仲不時教院入邊嘅病人做大戲添。院入邊有一個涼亭，嗰個涼亭就叫做聽琴軒。聽琴軒嗰3個大字，仲係南海13郎親手提筆添。到而家嗰個牌匾仲響嗰處。如果你哋在座咁多個唔信嘅話，不妨入去睇下啦。今日就係南海13郎嘅出院之期啦。哎呀，開嚟啦！哎呀，好啦，後會有期啊嚇，好快我就會翻入嚟噶啦，一陣嘅啫。係啦，係咁揈水法啱啊嚇，係啊，哎呀，揈得多啊你就變余麗珍噶啦你啊，哎呀，係咁啊，走啊。13叔。梅仙呢個名已經好耐冇用，梅仙已經死咗。我係江少儀，感謝主能夠睇到你康復出院，願神保佑你。我先得嚟接你㗎，跟我翻去。去邊處？翻我屋企，翻個教會，重新做人。阿仙，你信耶穌啊？我已經將我一生奉獻俾教會，係神啟示我、恩寵我而將我一生改變。我已經唔係以前我罪孽深重，受魔鬼引誘而不能自拔。但係我成日都聽到主喺度呼喚我，係佢叫我從頭開始嘅。13叔，我都好希望你好似我咁信主你就會得到永生，你明唔明啊？唔明啊，我走啊！唔好實啦，走！我哋江家上嗰度糊糊塗塗、烏煙瘴氣，呢一度都應該反省一下啦。嗱，你聽我講，整好個身體去，遲啲等你正常翻，你跟我翻教會，嗱，你信咗主咧就可以出嚟做見證啊嘛，係咪？我係江少儀啊。阿江少儀，點解你係都要拉我去見耶穌啫？我同佢唔係好熟㗎咋。信主，我哋可以得到永生，我哋可以去天國。你信唔信天國咧？天國使去幾遠？你睇下嗱，呢樹啊天國啊，你睇幾多天使？你唔好侮辱耶穌，我話你聽。我話你就侮辱耶穌啊你！三唔識七拉我去見耶穌，人哋都未必得閒肯見我啦。永生咪仲痛苦，想死啊死唔去，死區，傻佬啊要長生不老啊！青山啱你入青山啊！屙屎啊急到賴啊！我又去。黐線13叔。
親愛嘅子，睇你上面13足嘅啫，直情用聖光等佢知道你無處不在。求你繼續保守13足，等我終於有一日投入你嘅懷抱，得到永生。我主耶穌基督聖名。3年之後，江少儀因為癌症去世，13郎又少咗一個輔助佢嘅親人。佛和兩未成，深宵夜靜不停。底是青山流下，寶蓮寺內梵歌聲。男人臭啊女兒香，男人唔臭又點覺得女兒香？香即是臭，臭即是香，怪得有咁多相思姑。臭臭臭臭臭和尚，阿彌主持啊，個傻佬唔睇真面都要睇佛面啦。入得嚟我哋寺院都算係一種緣分，點解要唱到我哋啲和尚臭晒喎？佢唔係專登唱臭我哋，佢唱緊佢自己首本名曲《女兒香》啫。乜嘢女兒香啊？佢以前係名編劇家嚟㗎。佢係編劇家？唔怪之得你咁尊重佢啦。換轉係我啊，我一早就會攀佢斜。出家人砰砰聲嘅咩？你趕佢走，咪擺佢翻入青山，留佢喺度做個知客，等佢地方落下腳。況且乜嘢啊？佢雖然癲癲地咋，但係勝在癲得夠混同。佢精通國粵語、英文、德文、法文。外國遊客嚟到我哋寶蓮寺，好彩有佢做導遊啊！有佢做導遊，有我哋香油錢就越嚟越多外幣，英鎊馬克找回都找回唔切啦。咁又係喎，所以話人心佛心本自無，一念相應，自然香火鼎盛。阿彌陀佛。Welcome to the Pauline Temple. This way, please. Follow me, follow me. Follow him.